你講到治安咧，你記得我個個月前我都講過噶啦，就係咧經濟差咧一定出現噶啦，就係搶劫案咧就會出現噶啦。因為你某個程度上，你連黑社會都揾唔到食，連黑社會都話招唔得埋，咁佢唯有用一啲唔同嘅方法咧去揾到個財源翻嚟啦。咁嗱，而家出現咗咧，就係喺個即係啲主要嘅市區啦，斬來斬去啊，斬死人啊，又或者咧就係咧就打劫啊、搶劫啊越嚟越多。咁咧作為香港嘅居民啦。咁第一個就呼籲大家咧，即係保持自身安全啦，最重要噶。咁包括咧，你一個人夜晚行一啲咧寂靜嘅街道咧，盡量要避免啦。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咧，香港警察都有個責任嘅。咁就保安局好啦，警隊好啦，似乎佢哋唔會太咧係著意咧，就而家香港嘅保安問題，或者香港嘅一個咧就市面嘅一個咧安全問題。佢哋淨係咧就講國家安全，講來講去咧都係講嗰樣嘢。咁咧，全部重點咧都擺咗喺嗰度。咁咧，依一個其實唔係咁好嘅。咁咧就依一個反映到咧，就因為警隊，因為尤其是警隊喺呢一個咧，就係有關呢一個咧，就係咁咧。就算香港警隊咧，佢太過著重國安啦。咁咧，俾香港人印象咧就用國安，而且咧連警隊喺本來咧喺市區巡邏咧都改為用春風車巡邏。咁變相咧喺市區行嘅警隊咧嘅警員少咗，咁咧就導致咗咧。即係搶劫個窗口期咧係多咗。嗱，琴日個案件咧真係唔知係咪真。嗱，真係，如果例如係真嘅話咧，都幾行聽聞嘅。咁咧，原來嗰啲賊咧可以大無私養萬條屍你咁咧，喺個店鋪裏邊咧幾分鐘時間咧去立啲標，咁咧都唔係咧話十幾二十秒咧立完就走。佢都萬條屍咧立到最後一隻立曬為止先走。咁咧佢唔使驚咧警察會嚟嘅，亦都唔使驚咧就外邊咧會有人咧就捉佢哋嘅。咁埋依家就真係令人咧詫異啊！我諗拉到人就嗱，照計就應該拉到嘅，因為嗰啲全部係名錶嚟噶嘛，每一隻名錶咧有個出世紙嘅，咁咧就當時你俾只錶佢，有冇俾出世紙佢咧？咁即係話咧，放依79嘅拆裝咧，其實唔容易嘅。嗱，除非嗰79嘅拆裝從來冇出現過，或者佢搶嗰啲錶咧根本假錶嚟嘅。嗱，除非係咁啦，如果唔係咧，佢要喺錶將依個咁大批嘅錶喺市場放售咧，好容易啊追蹤到源頭嘅。咁照計就好容易拉人嘅，咁啊睇下啲警方嘅本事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咧，就係依一個案件亦都反映到咧，就係個原來啲賊仔咧係已經唔驚啦，因為佢知市面咧係冇警察嘅。咁警察咧係匿咗喺個車上邊，咁咧喺個車上面行必咧係未必會見到咧，或未必會咧就即係感受到街上邊嘅恐慌。咁咧就某個程度上咧，因為咁樣啦，所以琴日嗰啲賊仔咧，咁可以幾分鐘咧係逗留喺個鋪度。萬條屍你咁逐個櫃位去攞錶，就好似咧喺度執藥咁，就並唔係咧好似搶劫咁嘅。嗱，搶劫一定快噶嘛，唔會攞曬所有嘢噶嘛，搶完就走噶啦嘛。佢原來唔係嘅，佢好似知道警察唔會嚟，佢好似係久久咁嘅感覺，喺度慢慢咁逐個櫃攞。嗱，依一個令人好詬異嘅。咁咧就某個程度上咧，香港而家市面嘅安全，尤其是咧就喺個搶劫案上邊啊，或者市面治安方面咧。或者咧黑幫嘅仇殺啦，斬依個斬嗰個啊，依啲似乎咧香港咧嗱，今日咧特別嘅，今日警隊咧就話今日就藉住開學，佢咧就派20,000套小冊子咧就俾學校，希望每一班最少一套小冊子。個小冊子咧講青少年咧係防止青少年嘅罪行嘅，咁咧就希望可以減低青少年罪行。咁咧就係警務處處長咧更加話。佢就話咧，將會咧喺個績效指標度咧加入青少年罪行依一個環節。嗱，我反而覺得咧，佢應該加入咧香港治安問題，包括咧喺社會上出現啲仇殺，包括咗咧一啲咧就係打劫。嗱，依啲反而咧就係本身咧警務處應該擺落去績效指標上面最重要嘅因素。咁咧就希望佢咧聽到嗱，國安法之下咧，令到香港咧由呢個亂變治啦，由治變興啦。咁某個程度上就意思係穩定咗個社會，跟住咧就可以復原㗎啦，經濟會可以復甦㗎啦。咁而家睇落去咧，其實同國安法唔係太直接關係嘅。國安法當然啦，有佢對國家安全嘅一個咧就係力度啦。但係對於香港市面嘅繁榮啦，對於香港市面嘅經濟繁榮啦、社會穩定啦、治安咧，其實冇大嘅一個影響嘅。反而咧就警隊如果太過集中擺喺國安方面咧，係忽略咗治安咧，反而治安係一個問題。嗱，如果見到咧，即係話啲黑幫仇殺啊，或者咧就係唔知因為咩原因而咧就斬死人啊，巴基斯坦人斬巴基斯坦人啊，咁依一啲咧
不斷咁發生，而且係肆無忌憚嘅喎，係斬到個人喺街死咗為止喎。咁嗱，依一啲以往係好少出現，或者咧係相對少出現。咁咧會唔會係因為咧警隊喺個治安管理上邊咧係真係咧就係、是、太過放寬啦？咁咧就連行必都唔行啦，即係話行街都唔行。咁咧就用呢個衝鋒車。咁某個程度上咧係令到香港治安係向下降。嗱，依一個重要啊，即係而家我哋唔係淨係講國安，治安其實都好重要。嗱，而家咧就幾明顯嘅。嗱，本身咧香港面對疫情咧，全世界面對嘅。咁但係你見到復甦嘅步伐啦，或者經濟增長嘅力度咧，香港係特別弱嘅。嗱，陳茂波就賴咧中國大陸啦，咁啊或者賴咧其他疫情啦。但係陳茂波本身咧，其實係最大嘅一個咧責任人嚟嘅。陳茂波呢個財政司司長嘅角色咧，佢除咗要揸住盤數嘅出入，淨係做盤數之外，做盤靚數嚟為自己咧鋪光之外咧，其實佢要對香港經濟負責嘅。香港經濟蕭條嘅時候，或者香港經濟出現咧係弱嘅時候咧，疲弱嘅時候咧，佢應該有啲逆周期措施出嚟咧，刺激去令到經濟推翻高佢，或者利率政策上邊啊，或者喺一個香港一個咧係佢銀行嘅一個咧放款方面，咁咧即係資金流方面咧，佢都應該有一啲咧就係、是、個角色嘅。你當然咧，佢會覺得喂金融管理局做噶嘛，佢應該同金融管理局係合作做。另一方面咧，佢嘅基本法寫到明嘅。佢要保持香港國際金融中心地位嘅，咁即係話咧，陳茂波如果喺依方面唔做嘢咧，其實佢咧本身咧係換翻職守。嗱，而家我見到嘅陳茂波咧，就真係乜都唔喐噶啦。佢出去同大家講咧，喂，只要疫情搞掂咧，經濟自然復甦噶啦。喂，依個又係冇必然關係嘅喎。而家陳茂波可以做嘅逆周期措施啦，包括咗陳茂波本身應該要諗啲分方法出嚟，令到香港銀根鬆翻啲，等香港人多啲錢使啦，全部都冇做嘅。咁咧，甚至乎林鄭月娥政府留到嚟嘅，包括咧保就業啦，即係五六七月嘅保就業，嗱而家九月噶啦，嗰兩個月咧，原來好多公司都未收六月同七月嘅保就業嘅喎。咁你陳茂波你揸住啲錢做乜嘢咧？目的就要揸住啲錢擺盤數度，未用嘅時候咧，你記帳嘅時候就未用，係做靚盤數先放數。嗱，依一個唔係我哋要嘅財政司司長，完全唔係咁樣。你係應該有一個遠視，就係點樣可以增加税收？嗱，係你去加嘅印花税，股票交易嘅印花税，導致其中一個可能性，導致而家股票交易咧係大幅萎縮，令到香港嘅股票印花税大幅萎縮。嗱，呢個就係陳茂波本身，即係可以咁講啦，即係真係唔係好得，真係唔好得。之前嘅建區財政預算案咧，都係希望寄於厚望嘅。咁但係嗰啲財政預算案講嘅逆周期措施咧，全部講完就唔做，淨係即係捽靚盤數。淨係識得發債，收入就攞，支出就撳，依一啲咧就唔係一個好嘅財政司司長應該做嘅一個工作嚟。梁振英咧就比較係你都知啦，佢係代表極左嘅思維啦。佢總之咧，佢就一味倒黑咧，一日倒黑咧，就揾喺外國出現嘅一啲咧就係唔正面嘅事啦。咁跟住大肆宣揚啦，又或者咧香港咧，佢覺得咧睇唔過眼嘅，寬鬆個頭嘅，佢又會出聲咧，就希望壓制啦。咁咧，某個程度上咧，佢喺個成個特區管理班子嘅組成上邊咧，佢已經係見到咧，係唔係個主角嚟噶啦？就並唔係一個最重要嘅政治嘅力量，或者唔係一個重要政治力量，或者佢根本就唔係一個重要政治力量嗰個表列量上邊啊。所以見到梁振英自己嘅一啲咧的係咧，都好少加到入政府。咁啊，對於梁振英嚟講咧，我覺得佢都有調節嘅。最初咧，佢都唔敢出聲。咁但係而家越錯越出越多聲，佢就希望利用輿論，希望自己利用一前特首角色同埋輿論咧，去幫助佢 keep 住自己人氣。咁我相信梁振英而家做緊呢個工作嘅。咁但係總體嚟講咧，個意義都唔大嘅。